記得以前有個老師講過啦，就係話只要你堅持一樣嘢做10年咧，你將佢落地咧，咁你一定係專家嚟嘅。我而家追呢個摺紙夢咧，都追咗19年㗎啦。我係 K， 我係一個摺紙藝術家。我係由12歲就開始摺紙啦。咁嗰陣時咧就啱啱升中一啦。咁老師就話每個人都要揾一啲自己嘅興趣喎。咁我喺無意之中就上網揾到一份教學咧，係教人哋摺一條龍出嚟嘅。咁我嘅印象中咧，其實摺紙淨係摺船啊、飛機、青蛙嗰啲簡單嘅作品㗎嘛。咁冇可能由一張紙唔剪唔黐之下咧，摺咗成條龍出嚟喎。咁我就開始嘗試去研究啦，去揾佢教學出嚟跟住摺。咁點知又真係俾我成功咗喎，又真係摺咗出嚟喎。咁我就越揾越多教學，發覺原來摺紙咧其實係可以摺乜都摺得到嘅。我自己第一件嘅作品咧，就花咗足足有4個月時間先做到出嚟嘅，即係由設計去到製作出嚟。當時係做咗一條飛龍出嚟啦，有翼嘅。咁我就發覺喺網上揾到啲教學咧，其實好多嘅飛龍咧都唔係我自己想做嗰個形態。咁我就自己去諗啦，不停學習啦，咁就將唔同嘅結構擺埋一齊試下做唔做得到啦。咁斷斷續續咧，其實真係用咗成4個月嘅時間咧，先至可以成功做到一個作品出嚟。咁都好高興啦！呢個作品做完出嚟之後，其實就收錄咗喺好多唔同嘅外國嘅書籍，日本又有啦，加拿大都有啦，同埋係美國都有嘅。咁亦都因為呢一個作品咧，就喺加拿大咧就頒發咗一個獎項俾我，叫 Alice Russell 嘅獎啦。各個唔同嘅獎項同埋大家朋友嘅欣賞咧，就係對我一個好大嘅動力，一個支持啦。咁喺呢幾個年裏邊，其實我都係去過唔同嘅地方交流，同埋攞啲唔同獎項，包括日本、韓國啊、美國、加拿大啊等等。咁每個國家其實佢哋嘅技術係非常之高超嘅，即係我哋就唔可以係固步自封啦。咁去到2018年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正式成立咗香港摺紙協會呢一個組織。咁我哋就會係其中香港一個最權威嘅摺紙嘅組織啦。我哋喺同年亦都成立咗呢個導師認證嘅制度嘅，將我哋嘅識嘅嘢咧就教晒俾佢哋。我好期望咧摺紙藝術喺香港發展咧，係令到大家知道呢樣嘢唔係一個小朋友嘅玩意啦。我而家追呢個摺紙夢咧，都追咗19年㗎啦。喺當中都經過好多嘅挫折啦。喺香港嚟講就真係好少人中意摺紙嘅。咁大家都會將摺紙同紙紮咧係擺埋一齊嘅。咁有好多嘅活動，例如可能啲婚禮咧，我哋外國婚禮都會有好多一啲紙嘅花藝裝飾啦。但係喺香港係唔得嘅，佢哋會覺得呢樣嘢係紙紮啦，咁就唔係咁吉利。咁喺外國咧，其實呢啲係摺紙嘅作品咧，每一件都係賣得到錢嘅。但喺香港嚟講，大家就覺得呢張都係一張紙啦，你點樣摺都係張紙嚟嘅。因為價值可能真係10幾蚊咁樣，佢哋唔會用幾千蚊去買呢件作品。但我哋當中付出嘅時間咧，去摺呢件作品咧，其實係遠遠低於連最低工資都冇嘅，因為我哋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先做到件作品嘅。我記得嗰陣時啱要出嚟社會做嘢啦，咁就摺紙真係唔係可以成為一個事業嘅一個項目嚟嘅。咁我哋就要揾工啦，咁去做唔同嘅項目啦，咁去維持自己嘅收入啦。咁嗰段時間真係全心全意咧投入工作上面嘅，咁就令到我放棄咗摺紙一段時間。嗰陣時係做 marketing 嘅。事業上咗軌道嘅時候咧，咁我就開始 pick up 翻呢個摺紙啦。咁但係我喺我工作上面學到嘅嘢咧，原來係可以用翻喺摺紙上面嘅。咁有好多設計嘅技巧啊，或者好多嘅市場推廣嘅技巧咧，令到我可以將摺紙呢件事咧，更加可以容易地發揚光大，令更加多人咧去認識得到。今次嘅展覽咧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可以喺香港度推廣摺紙啦。一共咧，我哋成個團隊做咗15隻熊貓，用咗超過200個鐘。每一款我都會整一個 sample 出嚟先啦，包括咧我哋係首先喺張紙上面咧壓好線啦，再將佢剪裁出嚟，再將邊緣咧組合埋一齊，變咗成隻熊貓。咁當中成個結構，如果我哋有一個部分做得唔好嘅話咧，佢就唔可以成為咗一個立體，佢就會冧落嚟。咁所以當中牽涉到嘅技巧其實都係比較多、比較複雜嘅。咁喺場入邊咧，其實我哋都準備咗一個自助摺紙區咧，就係做一個紙經花嘅。咁我哋有啲嘅影片啦同教學咧係擺咗喺度，咁大家可以咧過去就自己嘗試下摺紙經花啦。所以我哋好希望可以透過我哋自己嘅能力啦，去將呢一樣藝術文化咧承傳落去啦，再喺香港發揚光大，甚至乎發揚去全世界。